Hello， 各位觀眾 YouTube 小 fans， 大家又到咗凌晨空間之陰陽師啊！陰陽師楊 Sir 又嚟同大家講古仔喎。好啦，咁啊，今日見到哇呢度好靚啊！咁啊，究竟楊 Sir 置身喺邊度咧？咁啊，其實今日楊 Sir 好好彩啦，咁啊受到一間水晶嘅鋪頭啦，咁啊就邀請，咁啊因為佢注視咗阿楊 Sir 好耐啦。知道阿楊 Sir 識呢個西式魔法，講水晶咧，亦都講得好獨到。咁咧，佢係邀請阿楊 Sir 上嚟咧，做一個直播嘅訪問。咁啊，希望阿楊 Sir 咧將呢一個西式水晶嘅法術咧，就講傳啲俾大家聽。咁啊，希望大家人人都受惠。咁啊，好感恩咧，鋪頭啊，老闆娘咧，邀請咧小弟嚟做呢一個直播訪問啊。咁啊，你睇下楊 Sir 着到幾靚仔咁樣啊，又焦晒頭咁樣啊，好似做緊法事咁樣啊，咁我都好感恩啊，能夠嚟到呢度啊，陪大家聚首一堂。咁啊，希望咧大家就中意呢個背景啊，呢個背景好靚啊，好似都市閒情咁，我覺得 OK 嘅。咁啊，睇翻啲留言啊，咁啊，開心，終於到6000啦，哈哈哈！6000咁啊！以前楊 Sir 應承過㗎啦，會送出4條嘅加拿大左轉，咁啊楊 Sir 啊親自揀嘅，兼且咧就做埋開光㗎啦。然之後咧就另外嗰6位朋友咧就唔使驚，咁咧就再抽到另外嗰6位咧就會送楊 Sir 咧開光水晶1條，咁啊隨機又發放，希望大家開心啦。咁啊亦都係楊 Sir 少少嘅心意啊，回饋翻俾大家嘅，希望大家接納。笑納啊！希望大家咧以後多多支持楊 Sir。咁啊，楊 Sir 就其實花咗好多心機啦，做凌晨空間陰陽師，又出去玩外景，又去揾多啲新嘅嘢翻嚟，新嘅元素俾大家睇啦。咁啊，另外就係我哋會出去拍多啲外景啊，出去玩多啲節目咧，咁啊令到嗰個娛樂性啊，同埋嗰個內容啊更加豐富啊。希望咧到時咧可以咧同大家有一個新嘅互動，同埋俾到大家新嘅視覺衝擊。好，明白啦。楊 Sir 成日坐古仔，可能大家都開始聽到有啲悶悶地啦。雖然咧古仔咧我無窮無盡嘅，因為經歷咗咁多年咧，永遠都有嘢講啊，唔會冇嘢講。但係咧，我想中間咧加插下其他元素，希望咧大家睇得開心啲。咁啊，當係一個每天啊，我哋有30分鐘啊，離開一個現實世界，喺呢一個咧 YouTube 個頻道裏邊咧，陪阿楊 Sir 坐低，我哋又唞一唞啊，希望可以離開呢一個咁緊迫嘅生活。咁啊，好講翻啲留言先啊。咁啊，啱啱咧就其實見到一個留言嘅，就問塔羅牌嘅班嘅課程，咁啊就係INLA 3159，楊 Sir晚上好啊，好奇想問問塔羅初班只教22張大牌組合吧，係就會淨係教初班係教大阿爾克拿牌嘅，小牌組合教咧就喺進階班度嘅。咁啊嗰個班咧有啲咩特色唔同啊？咁我咧楊 Sir 自己教學咧就8歲至到80歲我都必定教得識。另外咧楊 Sir 咧呢一門嘅塔羅牌咧係有法術存在嘅，我亦都因為想提升嗰個機率啊係準確好多，達到90%以上咧，所以楊 Sir 以前學嘅時候咧，跟師傅學咧，我哋有呢一個叫請牌靈嘅儀式嘅。咁呢個請牌靈嘅儀式咧，就會喺你能夠掌握啊呢個塔羅牌嘅時候咧，咁咧去到做好多個陌生人嘅盤啦。咁如果能夠順利成功合格咧，而我覺得你能夠掌握得到咧，我就會俾你選擇，你可以唔請都得嘅，就請牌靈。咁啊，希望咧能夠牌靈幫助你日後啊出嚟啊幫助自己或者係幫助他人解決啦心目中嘅疑難。因為咧人咧我哋凡人好多疑慮嘅，亦都有好多睇唔透嘅未來啊。希望咧塔羅牌啊呢一副咁好嘅工具啦，就可以幫到大家手，咁咧就可以解決啲生活嘅小困難啦，亦都可以幫助到人哋，亦都可以喺中間友誼之中啊有一些話題嘅存在，咁啊促進大家之間嘅友誼啊。我希望楊 Sir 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啊見到好多留言啦，咁啊都話楊 Sir 咧就到咗6000咯，好開心啊咁衝啊，咁啊係啊，我都希望快啲到1萬啊，咁我同大家一齊食嘢啊嘛，咁啊〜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好，咁啊，跟住 SIUY 啊 INKONG 0927，楊 Sir 有3日去完九龍殯儀館啊，我姨丈咧揾咗個福建人打齋，我都係第一次咧喺靈堂度食飯，從來未試過。我想問下，係咪淨係福建人先係㗎？唔係，絕對唔係。因為點解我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咧？因為楊 Sir 都試過。咁啊，楊 Sir 其實就
過去咧自己屋企個族咧就親人離開咗好多，咁呢20年嚟咧能夠嚟嘅嚟咧，走嘅亦都走得七七八八啦，咁真係剩翻真係5隻手指數得晒嘅長輩。咁我哋嗰陣時做儀式咧嘅時候咧，因為我哋係上海人，係啦，我哋做儀式嘅時候咧，就又係有一個叫做英雄宴啊。咁當咧啲親人咧完成晒呢個喪事嘅儀式咧，我哋就會坐埋喺或者喺個靈堂度啦。有一次就喺個靈堂嗰度隔離就食飯，跟住咧就會有翻嗰啲嘢俾翻我哋啦。咁話啲錢一定要使晒啦。咁我嗰陣時我買咗麥當勞一次又買晒佢啦。咁有張紙巾俾你用啊，要即刻用晒。總之唔可以帶翻屋企嘅。嗰啲錢嗰20-30蚊就一定要使晒佢嘅啲白金啊。咁係我哋都有呢個習俗嘅，所以我都相信唔係淨係福建人先係咁㗎嚇。咁好多 fans 話楊 Sir 講古仔好有畫面啊，都氣氛好好啊，多謝你先，因為咧都係好多都係一啲真實嘅經歷嚟嘅。咁透過楊 Sir 把話講得興奮一啲啊。好，咁JoJo Wang咁5917，楊 Sir 我見你自己對手都冇任何水晶手鏈，其實係你咪本身已經有底子嘅。嗱，首先楊 Sir 咧由細到大咧就唔係咁中意啲叮叮揼揼嘅嘢，甚至紋身又好，頸鏈又好。最近我係有戴戒指嘅，咁純粹整色整水嘅啫，咁戴戒指咁樣。咁基本上我都係中意。個人咧就冇乜累贅感嘅，咁最多係戴隻錶，咁睇時間，咁雖然而家電話好先進㗎，睇到，但我都係慣咗戴隻錶，咁好做作地咧就令人哋覺得楊 Sir 係一個好守時嘅人啊，只係咁樣嘅啫，係啦。我本身其實自己唔中意戴啲叮叮揼揼嘅嘢，因為我唔中意聽到嗰啲咭咭呱呱聲啊，同埋好似硬係好似個感覺咧就係我練拳嗰時候負緊重咁咯，所以我就冇乜點戴。呢個係個人嘅喜好嚟嘅，唔關其他嘢事。好，跟住賣 Tony C666金運石、和黑曜石金曜銀曜黑碧璽外表都好似，但反光程度不同。我都好中意咧黑碧璽同埋金運石。係啊，咧又咁樣講喎。凡係咧黑色嘅嘢咧都有壓煞鎮邪嘅功效。其實咧每一件黑色嘅水晶咧都有呢啲都有附帶一定係有驅邪同埋壓煞嘅作用嘅。無論你中意邊一種都好啦，都可以幫到你嘅。而楊 Sir 自己咧都對金運石咧比較有喜好啦，因為當初我都亦都救咗楊 Sir 一命，亦都咧有一啲金運石咧係好好嘅質素，好靚。佢無論見到有個彩帶之餘咧，仲見到咧有啲叫做十字星光啊！哇，係靚到不得了啊，好吸引到楊 Sir 眼睛。不過咧，楊 Sir 中意擺度睇嘅啫，就好少戴嘅。自己覺得開心舒服就得㗎啦。好，6000個個都話6000大關，6000大關係啊，好開心啊！我都好開心啊，6000大關，6000大關。即係希望大家開心啦。楊 Sir 做咗個節目咁耐，好用心做嘅。每次個古仔咧，我都用咗全日嚟度點樣講俾大家聽啊，就希望能夠還原翻嗰件事嘅真實情況啦。當時我阿叔有啲咩心情，或者護士或者啲姑娘有啲咩心情，希望大家投入到自身個感覺。陸續我會做更加多嘅外景或者係出去做下其他訪問令到嗰個故事嗰個元素多啲，希望大家就中意啦。我其實有一個咧 fans 咧就話叫楊 Sir 開塔羅牌嘅，佢係想問下佢嗰個事業係點樣啊？我都碌一碌落去咧，就見到有一個朋友係咁樣問嘅。我而家幫我開一開牌希望你收到答案之後，你會有所選擇啦，即係都係俾個意見你嘅啫。其實佢就想話佢係做呢個廚房，我冇記錯，因為我碌留言有時候碌唔翻。我係做廚房，希望佢又想問下佢可唔可以喺個事業嗰度開個牌幫佢問一問。楊 Sir 幫你揸住，因為我唔係好清楚你想問咩問題，即係你想問事，你想問升遷定還是前景啊？我而家幫你問個前景啦，我諗我哋會比較中意啲。好啦，呢一個咧就睇到咩牌咧？第一張就係教宗啦，第二張係死神，第三張太陽。
咁咧咁啊論述咩咧？咁你其實咧你一路發展落去咧個事業都其實係還可以嘅，因為我哋點樣睇到咧就係有呢一個教宗啊，同埋有呢一個太陽咁咧，但可惜咧中間咧就搭住個死神，即係話其實你現在嘅工作啊並唔係能夠去到你想要嘅位置。佢話咧你喺呢一個未來啊，喺未來咁啊大約幾年啦，個個都幾年啦，你就會揾到份工作，嗰份工作咧令到咧你又好有呢一個地位啊，同埋最重要呢份工作令到你好快樂啊，揾得到你想揾嘅嘢。咁至於你嘅事業前程，我覺得幾好啊！呢3張牌，只不過可能你真係要再轉過另外一份工。咁啊，希望呢個答案可以幫到你啦。咁啊，因為都係簡單咁樣答。至於你想問得詳細啲，可以聯絡小助手啊。好，咁啊係得呢一個問題問下啫。咁啊 OK 啦。咁啊之前咧咁啊楊 Sir 就有喺澳門度做節目啦。咁啊有介紹過靈擺嘅。咁啊靈擺咧就可以探測啦，同埋揾嘢嘅。咁啊好準嘅。咁啊有楊 Sir 經過加持開光之後咧，咁啊可以咧令到你唔係嗰個靈擺就唔係喺度問緊啲陰邪啊。咁啊唔使擔心啊。咁啊同埋咧靈擺係一個工具嚟啫，冇咁容易咧受陰邪影響嘅。千祈咧就唔好太過想像得太過誇張。咁啊其實只係一個工具，佢幫你問嘢，佢揾嘢係好好嘅，同埋問一啲嘢有冇力啊，問你個能量多唔多咧，個轉圈嗰時咧你睇得好開心嘅。咁啊呢個係好有趣嘅一個小工具啦。咁啊亦都喺澳門度試過啦。咁啊啲 fans 咧就成日都揾小助手啊問關於水晶嗰個問題嘅。咁啊楊 Sir 咧我會盡早咧就會答個小助手去答翻俾你，因為咧就最近啊多咗好多嘢做，同埋咧楊 Sir 就有啲新嘅嘢咧，咁啊準備話俾大家聽，咁啊喺度籌備準備咁啊，希望到時大家喜歡啦。咁啊要講啊講咁多啦。咁啊塔羅牌班一路都招緊新嘅，如果咧大家想參加，記得快啲報名係啦。咁啊楊 Sir 都試過開過多次塔羅牌㗎啦。咁啊大家都睇到楊 Sir 究竟開塔羅牌準唔準啦，講成點啦。如果你覺得楊 Sir 係可以教得到你嘅，咁你可以即管嚟揾下楊 Sir 報名，亦都係 OK 嘅。咁啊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大家啦。好，咁啊講咧就講咗咁多嘢啦，講12分鐘啦。咁啊今日講翻個古仔先。咁啊7月啦準備到啦。咁啊遲啲啊留翻咧正日或者係正日之前咧，咁啊講個第二個啲恐怖啲嘅古仔。咁啊大家啊呢個月份啊，咁啊小心啲，唔好去咁多夜街啦。見到陌生女子啊，唔好亂咁叫，冇咁亂咁撩。如果唔係咧就好大鑊㗎啦，亦都冇亂咁執嘢喎。係啦，咁啊希望啊大家自己小心啲，咁啊唔好咁容易受到呢個7月14嘅陰邪影響啊。咁啊鬼門關大開，咁啊喺西式嚟講咧就冇盂蘭節嘅，就得呢一個萬聖嘅啫，萬聖就喺10月啦。咁啊好，咁今日要講個古仔係講啲乜嘢咧？今日呢個古仔啊有趣啦。咁啊呢個古仔係關於一個生活物品嘅。咁我俾咗呢個古仔個名叫做乜嘢名咧？叫做恐怖龍鳳被啊！係啦，我哋亦都有啲同事咧就嗌佢叫做撞邪龍鳳被。咁啊點解會有嚿咁嘅嘢咧？咁啊話説啊，我哋咧以前做嘢嗰個地方咧，總會有啲被嘅。咁咧就多數咧都係啲灰色啊、格仔藍色啊，或者黃綠色啊，或者以前有啲藍色嘅被咁樣，或者我哋可能淨係派啲棉衲啊自己着，或者係俾啲病人着咧，就唔會有龍鳳被出現嘅。咁咧點解會無啦啦有張龍鳳被咧？話説咧好耐以前咧，咁啊呢一個醫院嗰邊咧就做一啲捐募嘅活動，咁啊收集一啲舊衣物翻嚟咧，咁啊叫做推廣一啲宣傳啦。咁啊即係講話就係嗰個我哋自己做嗰個科目啊，係點樣對病人好？啲病人出咗去之後咧有啲乜嘢？咁啊希望咧就係透過一啲善長仁翁嘅捐助啦，一啲衣物啦，咁我哋就回贈翻俾一啲冇乜能力，即係社會上有啲經濟困難，或者屋企人亦都係有啲院友啊咁樣要照顧啊，冇乜能力啊，成日要睇住啊，咁我哋就會將呢啲收到嘅物資啊義務就送俾一啲呢啲嘅屋企人啊。咁啊其中咧其實好多都出晒去㗎啦，唯獨是就留低咗一張龍鳳被。咁啊好奇怪啊，唔知點解嗰張龍鳳被咧你就唔劈咗佢，
就擺喺度。咁咧有啲阿叔咧就貪有趣啊，就會咧留低就話，因為點解佢想留低咧？首先咧嗱，龍鳳被咧，大家唔知有冇冚過啦？可能呢個年代都少人用啲啦。其實龍鳳被係幾暖嘅，我覺得，同埋咧嗰個柔軟嘅程度好好嘅。咁啊一路啲阿叔啊收埋，諗住啊寒天嗰時啊自己孭一孭啦，或者係夏天嗰時冷氣太大啦，風扇太大啦，又係攞嚟孭一孭用嘅。咁咧話說咧呢一張龍鳳被咧，龍鳳被點樣咧？佢咧原本咧就一直咧就擺喺一個叫做倉庫啊。咁啊，好少人攞出嚟用嘅，因為咧好後期咧，醫院管理局咧佢改晒嗰啲被嘅質料之後咧，其實嗰啲就變咗好亂嘅。咁啊，但係咧有時咧叫做房口咧唔夠床單被鋪用啊，咁啊可能咧有機會咧就要攞到呢張龍鳳被出嚟用啦。咁啊好奇怪啊！龍鳳被大家都知啦，紅色有龍有鳳咁咯。咁啊其實有啲乜嘢咧？相傳啊，其實呢張被擺好耐啊，呢張被起碼擺咗10幾年。但我都唔明點解要繼續擺落去。相傳呢張龍鳳被咧，邊個冚親，邊個就俾鬼責，邊個第日就撞邪嘅。如即係我哋嗰啲阿叔咧，就成日都講話，如果你想整蠱佢咧，你好簡單，攞張龍鳳被笠住佢就得㗎啦。佢哋都有試過咧，攞呢啲嘢嚟整蠱其他人嘅。咁咧話點樣咧？就係話説咧，當呢個故事開始之前咧，就係話嗰陣時剩低咗呢張被之後咧。佢哋洗乾淨之後咧，夜晚咧就會攞嚟瞓用啊。咁啊嗰陣時啊發生咩事咧？就話佢哋一攞呢張被出嚟咧，咁咧夜晚唞下啦，一冚住咧，嗰張被咧不單止咧就唔係越嚟越暖嘅喎，啊越嚟越寒嘅喎。咁啊點解會越嚟越寒咧？咁啊夏天啊唔係好焗嘅，因為嗰陣時又冇冷氣啊嘛。咁啊越嚟越涼咪好爽咯。咁啊我感覺啊又幾好啊，嗰個質地咁啊令到涼，好似嗰啲冰絲滑皮咁啊，涼涼爽爽咧。因為而家啲咧毛巾嘅設計咧，佢只要有啲風啊或者揚一揚咧，嗰股熱力咧就會跟住嗰啲嗰個布質咧順住嗰個紋理一路吹走咧，就冇咗熱能。咁所以冚嗰張被咧係會咁樣涼爽啊，而唔係覺得暖嘅。咁啊咁嗰張咁嘅龍鳳被好得意喎，越冚咧就越涼爽，夏天又覺得涼爽喎，冬天咧就寒到入心嘅。咁咧同埋最重要咧就係、邊一個揦住嗰張龍鳳被瞓，嗰晚當場就俾鬼責。咁啊，嗰個俾鬼責嘅情況係點樣咧？就係佢咁樣冚住啦，咁啊露個頭出嚟啦，打側瞓又好，打平瞓好，趴喺度瞓都好啦。佢嗰個姿勢之後咧，佢就喐唔到噶啦，係一路喐唔到，成晚都喐唔到喎。咁咧冚嗰張被咧冚到咧就係直頭啊轉更啊，佢都仲未喐，都未醒啊！咁啊，跟住咧嗰啲同事咧要拉開嗰張被啊，佢先至會醒。咁啊嗰陣時話用過呢張被嘅同事咧話咩咧？話佢哋咧每一次啊拿呢張被咧諗住嚟做個晾腳又好，枕頭又好冚住都好啦，都會咧發一個好奇怪嘅夢啊！咁呢個夢係啲乜嘢夢嚟嘅咧？就係咧見到咧有一個古老嘅大宅啊！乜嘢古老大宅咧？我哋以前咧就有啲比較有錢啲咧，我唔知有冇大家有睇過一套劇叫《大宅門》。咁咧一啲以前嘅人咧比較有錢啲做商人嘅嗰啲大宅啊，一個好古舊嘅大宅。咁啊出邊嗰個大門啦，咁啊可能仲係用木門啦，或者已經有一啲鐵閘嘅。咁啊有一個拱形嘅門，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話夢到佢咧仲可以入去嗰間屋入邊。喺入咗間屋入邊之後咧，你會發覺入邊咧。其實係好整齊嘅，佢哋話一個夢境啊，但係個個都係發嗰個夢嘅，好整齊。咁嗰個整齊嘅程度就係咧，好似有好多馬姐啊打掃過。咁啊馬姐應該大家都唔熟悉啦，呢個名詞，即係其實係舊時代嘅工人姐姐係啦。咁啊同埋啲馬姐咧，好多大部分都係梳起唔嫁嘅，咁啊照顧啲先生太太咧，就照顧一世照顧到退休嘅。嗰陣時係好有人情味嘅。咁啊話咧，咁啊嗰間屋咧，咁啊打掃得好，仲會見到有啲唐朝三彩馬花樽啊，或者嗰啲中國古畫啊，嗰啲叫做類似啲好長嗰啲咩清明上河圖啦，咁啊好有中式味道。但係嗰個入邊嘅佈置咧，有啲西式。
咁啊，你一路咧就話咧嗰個門咧入去之後開門咧，見到個景象之後咧，中間咧仲會有個樓梯向兩邊上，兩邊排。咁我哋咧就一路咧跟住咧地下嗰張地氈咧，啲好靚嘅類似啲印度式嘅地氈啦，咁樣形容啦。我都唔知個地氈係點啊，佢哋講嘅咋。跟住個地氈咧就可以慢慢一級一級咧就上到個上邊。咁啊上邊咧咁啊有好多廂房嘅喎，都講到明一啲有錢人嘅大宅啦。有一個有錢人嘅廂房。咁咧去到咧佢哋其實就係話喺個夢境咧就好似一個探索緊呢一個有錢嘅大宅，好似入咗去一個咧解謎遊戲咁啊！咁咧其實起初佢哋可能就話喺個夢度咧行嚟行去咧，開咗隻門之後咧，都見到啲好整齊嘅傢俬，都冇乜特別。仲有咧會開到見到有書房啦、會客室啦，好靚，全部係一啲咧比較古典嘅梳化。啲嗰個時代好有錢佬嗰啲梳化咧，咪好大個圓廳啊！勾晒啊，有個嗰啲咁嘅圓拱形啊、金邊啊，或者係彩花布啊，咁啊，然之後摸落去咧好有觸感嘅喎，咁啊，同埋咧佢哋話嗰個書房入邊咧，仲擺咗好多嗰啲叫做天文儀器啊，或者係有啲地球儀啊、陀螺咁嘅嘢啊，一啲金筆、鋼筆啊，咁啊，其實個畫面好清楚，咁啊都冇乜異其異嘅一啲咁嘅夢。咁咧拉尾咧，佢哋就會開到一間房咧，就一間房咧就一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嗰個牆身啊都係牆紙啦。嗰陣時用牆紙好誇張啊，已經，哇！真係十分有錢。牆紙啦，嗰個房啦，咁啊，然之後嗰個牀咧，咁啊上面咪有個梁，跟住然之後上面4個，下邊4個咪拉晒簾啊，拉晒縫咁樣嘅，好靚嘅，金碧輝煌，紅紅地色，桃紅色。有啲人就話玫瑰紅色，總之大家都係見到呢啲嘢㗎啦。咁啊，一開嗰間房咧，咁啊就會即係喺個夢境個八卦周圍仰望。咁啊咧近住呢個張床嘅對面咧，就有2幅咧就個人嘅畫像啊，就係一個靚女啦，咁樣講啦，係一個靚女。咁啊個靚女嘅畫像咧就係比較一啲叫做50年代啊，或者係60年代嘅時裝設計啦，所有計啦，有件旗褂啦，咁啊雍容華貴啦，咁啊嗰張相咧，即係嗰啲其實係個幅畫嚟嘅，咁啊雍容華貴，咁啊咧就你望到嗰張相咧，都會深深咁樣咧被佢吸引住，咁咧但咧佢哋又話咧望嗰幅畫咧最詭異咩地方咧？嗰幅畫嗰隻眼咧其實本身就唔係望住個窗口嗰邊嘅。但係話你只要細心啲睇咧，嗰幅畫咧，佢就好似達文西啊嗰幅畫像咁樣咧，蒙羅麗莎的微笑啊，嗰隻眼啊會無啦啦望住你，咁啊咧就令到佢咧好心寒、好驚啊嚇！但係佢係起唔到身嘅，起唔到身啊！咁啊跟住咧，然之後咧，佢哋再嗰個場景一轉，望佢張床嗰陣時咧，就發現啊〜嗰張床嗰個邊咧就有一雙啊，有2隻，一雙嘅紅色嘅高踭鞋，都比較西式啲啊，比較洋化一啲紅色高踭鞋。咁呢個高踭鞋咧就唔係向出嘅喎，係向入嘅喎。向入嘅意思係點咧？就即係喺個張床，就譬如你嗱想攆上張床度，咁嗰對鞋個鞋尖咪向住個床咯。咁你正常咧落床嗰時個鞋尖咪向出邊噶嘛，佢又唔係，就話向床嗰邊。咁咧再揭開嗰塊布嘅時候咧，呢嘢咧就犀利啦，就話有條紅色嘅帶咧就揼咗落嚟。一揼落嚟嗰陣時咧，嗰阿叔咧想摸紅色嘅帶咧，嗰條紅色嘅緞帶咧就會飄埋嚟，一捲就捲住你條頸。一捲住條頸之後咧，咁啊就係咁咧嗰個動作就係勒住你咁樣啊，一擰過嚟咧，你就見到嗰幅畫嗰個女主人嘅人像，直接就行咗出嚟，用一個好兇狠嘅眼神望住你，就真係面對面咁恐怖啊！咁啊嗰陣時嗰啲阿叔咧就即刻就驚啦，哇！話喺個夢境度掙扎啦，但佢咧一醒咧，佢醒咗。但佢全身係喐唔到嘅，又咿咿烏烏咁樣啦，完全搞唔掂。
咁啊咧拉尾咧仲直頭係以一個清醒嘅狀態啊，去到呢一個交更嘅時分，已經有啲近咗起身，直至有啲同事走嚟咧，將嗰張被一掀開，話：喂，瞓醒未啊？瞓咗幾個鐘，我瞓咗成晚，仲唔使交更啊？佢先至可以爬得起身。咁啊，每次咧啲阿叔咧講親呢件事咧，都勸啲人咧唔好再攞嗰張被嚟玩啊！話嗰張被真係好邪，話邊個敢真咧？邊個俾鬼責？呢一個陰邪嘅龍鳳被啊，好恐怖啊！咁啊〜好多咧都唔信，特登咧走去挑戰下佢咧，咁點知咧個個瞓完，個個都係發呢個夢，個個都係咁樣起唔到身。哇！咁啊後期之後咧，呢一個件事啊就越演越激啊，越鬧越大。咁啊好多阿叔啊，好多啲護士都話：唉，掉咗佢啦，燒咗佢啦，乜都好啦咁樣。咁咧，但就亦都咧唔知點解咧就不了了之，但佢又只係收埋咗去一個咧好隱蔽嘅地方。咁因為咧嗰張被咧確實係好有紀念價值嘅，同埋代表住咧佢哋曾經一個好成功嘅活動。但弊在就係呢張被實在太不祥，亦都喺個夢境入邊咧，似乎隱藏住一個好恐怖嘅過去。呢張被咧，可能咧就寄宿咗一個嗰個幅畫像嗰個女性嘅魂喺度啦。咁啊，唔知對冚被嘅人士咧做出一啲恐怖異常嘅行為啊，令到咧大家咧對呢個龍鳳被啊好感興趣之餘咧，但又同時深感畏懼啊！咁究竟最後呢張被點咧？以我當時咧所知啦，問翻你咧，其實就已經收埋咗啦，冇人敢攞出嚟。但係你都成日都係整蠱你嘅。佢話：如果你咧夠薑咧，即管就攞出嚟瞓一晚嚇，唔係咧大家都發同一個夢。咁咧呢一個做法咧，佢哋玩咗咧幾十個人㗎啦，個個都不約而同就係一定係有大宅，一定係有紅鞋，同埋絕對係見到嗰個女人。只不過有時係個場景唔同嘅啫。但終歸到底，大家都話係入過宅，俾呢個女鬼曾經勒住啊！咁啊，令到佢哋好難啊喺嗰個自己個張鋪床度啊醒得起。即使個腦筋好清醒，知道要趌起身交更啦，佢都冇辦法爬得去翻張床。呢個咧係我哋以前啊做呢一科裏邊啊其中一個物件啊嘅恐怖嘅都市故事，我冇攞過嚟玩過。我聽到都驚啊！你仲叫我走去攞埋嚟玩啊？哇！有咁多張被，我就唔會冚嗰張啦，最多件被咪得咯，咁咪攞張嚟玩啊！有啲係狗夠膽死啊，要試一試嘛，起到身都仲好啲喎，起唔到身我都唔知送你去邊好咯，真係知知啊！咁啊，今日咧呢排又講7月14啊嘛，講下呢啲咁嘅恐怖鬼故啊，希望唔好嚇親大家啊！大家早啲起身啊，早啲翻工啊，早啲瞓，咁啊唔好聽太多呢啲咁嘅嘢啦，咁啊盡量保持個好心情啲，咁啊有陣時咧再有呢啲咁嘅古仔咧，我會鋪排咧喺呢個7月14嗰度嘅前後啦，咁啊再講呢幾個精彩古仔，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咁啊呢個頻道啊終於到6000啦，咁啊對楊 Sir 嚟講咧係一個好嘅開始啦，我都唔可以話係一個里程碑，1萬嚟講就算係一個里程碑，而家6000嚟講對我嚟講一個鼓勵性好大好嘅開始啊！咁啊感謝咁多位觀眾一直對小弟嘅支持同埋愛戴，零售空間之陰陽師能夠走到今時今日，都係有賴大家嘅支持同埋幫助啊！仲有大家一直陪住我身邊，楊 Sir 成日都講呢個台並唔係我自己一個㗎，係大家，因為有大家先至有楊 Sir。楊 Sir 嘅存在係為咗希望大家過得開心啲，每天都有30分鐘能夠避開呢一個咁現實嘅環境啊！我哋每一個香港人喺香港捱得唔容易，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辛苦。楊 Sir 希望帶少少歡樂俾大家，令到大家有動力再為明天努力。咁今集咧就係咁多，記得咧每日朝頭早6點鐘有古仔出㗎 ，like subscribe 訂閱我哋中仔內容，有啲乜嘢問楊 Sir，楊 Sir 又講翻啲乜嘢俾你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